Hello，大家好，又翻到嚟超短潛水札記。咁呢，今個禮拜呢就會係潛水裝備嘅總結。咁臨時覺得要總結啦，因為18集啦，如果再講落去100集都完唔到嘅。咁有排講，其實我而家即係講咗4個潛水裝備啫。咁包括咗頭套啦、mask 啦、snorkel 啦，同埋呢個蛙鞋 fin。咁其實點解要突然間想停咗佢呢？因為真係18集先至講得4樣嘢，咁再講落去有排講嘅，咁所以就停咗先。咁亦都就係下個禮拜開始咧，會有啲新嘅題目啦。咁未係好肯定會講咩嘅，咁但係可能係一啲潛水嘅分享啦，因為想講一啲古仔啊，或者係一啲事，即係可能其他潛水員嘅一啲故事俾大家聽，唔使咁悶，一個禮拜都係聽我講裝備咁樣，就真係唔知要講到幾時啦。咁都會繼續滲一啲裝備嘅知識啊，同埋啲裝備嘅分享俾大家嘅。咁只不過係唔將佢變成一個重點啫。咁嚟緊可能之後都仲會有機會，我會再做另外一啲嘅 series 係講裝備啦。咁但係暫時我哋喺度完咗佢，咁再總結多一次啦，就係頭套嘅話，其實適合自己最主要都係攞嚟保暖同埋保護個頭嘅啫。咁亦都係防止啲頭髮咧飛嚟飛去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就係戴面鏡嘅時候咧，就係啲頭髮唔會攝咗落去個面鏡個膠嗰度啦，咁唔會個框入水咁樣啦。咁另外就係講到呢個嘅 snorkel 啦，就係其實水面啦係好有幫助嘅。當大家如果喺水面要游動嘅時候咧，snorkel 非常有用啦，浮潛都會用得到佢嘅。咁而 fin 咧就係睇翻個人嘅需要同埋你哋嘅技術啦，去揀翻一對自己適合嘅 fin 啦。唔好話一味揀，淨係硬 fin、軟 fin 或者長 fin、短 fin，唔係嘅。大家睇翻自己嘅需要啦。咁去到呢度啦，咁大家繼續睇超短潛水札記。咁下個禮拜再見。咁IG、Facebook、YouTube 都繼續出片嘅，歡迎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 follow。拜拜。